僵屍出府。漢朝時候，有個人叫僵屍，對母親好孝順。佢嘅妻子龐氏對奶奶嘅照顧更係孝順，比起丈夫有過之而無不及。僵屍嘅母親喜歡食魚，又喜歡飲大江裏面嘅水。不過江水離開屋企有6-7里嘅路程，但係龐氏不怕勞苦，時時走好遠嘅路去挑水返嚟俾奶奶飲。有一次遇到咗颳大風，返嚟遲咗一啲，母親已經口渴啦，僵屍就斥責妻子，並且將佢趕出家門。龐氏借住喺鄰居家中，仲用紡織得嚟嘅錢買好嘅飯菜，請鄰居嘅母親送去俾佢奶奶食。佢嘅一番孝心感動咗奶奶。過咗好耐，奶奶就叫媳婦返屋企。或者係僵屍夫婦嘅孝心感動咗上天。有一日喺佢哋家嘅旁邊，忽然湧出咗泉水，而泉水嘅滋味竟然同江水一樣嘅甘甜。更奇特嘅係，每日有2條鯉魚跳出嚟，佢哋就攞嚟做魚料理，供養母親。僵屍夫妻孝奉金子，赦則湧泉，日約相理。僵屍是母孝，妻龐氏尤孝。母是漁檜，又好飲江水，去赦6-7里，妻往給之，夕風歸池。母渴，思責遣之，妻寄子鄰舍，紡織使珍饈，使鄰母往餵。久之，姑遂召還，赦則忽湧泉，未如江水。每日約出相理，取以共善。